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哋大堂 lobby 嘅一個位置啦。哇，有新發現，有新發現！呢嚿嘢啱先 sales 同我講20幾萬，呢個係咩嚟嘅？大家知唔知？如果知道嘅話咧，喺評論區留下言。20幾萬喎呢樣嘢，小坦克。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天耀本領行，我係主持人阿峰。我哋今期咧又係我哋100萬系列嘅呢一個續集啦。今期咧我哋就嚟到斗門湖心路嘅呢一個片區啦。咁啊呢一個項目咧就叫做中澳，大家冇聽錯，係中澳嘅湖心印象啦。咁大家如果熟知我哋坦洲嘅樓盤咧，中澳嘅呢一個中澳春城咧，亦都係同一個開發商嚟嘅。咁啊，我而家身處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佢成個小區入邊嘅呢一種園林啦。咁啊，整體嚟講咧，呢一種園林嘅設計咧，亦都係做得比較舒服嘅。兩者之間嘅呢一種樓間距咧，亦都可以做到50米嘅。咁啊，整體嚟講咧，都唔會話樓望樓嘅咁樣嘅一種狀態啦。咁啊，而家在售嘅面積段咧，有翻我哋嘅76平方嘅兩房單位。86平方嘅3房單位，以及咧我哋105平方嘅呢一種3房單位啊，咁啊佢嘅均價咧都係講緊12000蚊嘅呢一種單價咧，大家亦都可以上車啦。我哋呢一度咧翻到我哋廣州嘅大橋咧，途經我哋嘅呢一個香口大橋咧，亦都係只需要20分鐘嘅一個時間咧，大家亦都可以去得到啦。咁啊，我哋咧話不囉嗦，直接上我哋嘅示範單位睇下。OK， 通過航拍嘅鏡頭咧，我哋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我哋而家目前賣緊嘅一座啦。睇翻園林嘅0102咧，就係105平方嘅3房2廳2衛。如果睇翻出邊朝南向嘅對面呢兩戶單位咧，分別係03嘅88平方嘅3房2廳2衛啦，以及我哋今期嘅主角04戶型76平方嘅2房1衛。咁04戶 total 嘅總價係95萬，大家亦都可以上車呢一個單位啦。咁啊，成個小區咧由6座樓宇，只有6棟嘅啫。咁啊，由2個單元咧去組成一座樓宇。往上數咧就係我哋2座同埋3座，佢賣緊嘅戶型咧同我哋1座咧係一模一樣嘅。剩低嘅4、5、6咧賣緊嘅就係大面積少少嘅單位啦。有翻我哋104、106以及我哋118呢3隻大面積少少嘅戶型啦。咁啊，中澳咧亦都係屬於我哋坦洲比較強勁嘅呢一個開發商啊。咁啊，佢無論係品質抑或是交標上面咧，佢係做得亦都係十分之唔錯嘅。咁呢一個項目咧，亦都係湖心路首個智慧型嘅小區住宅啊，可以做到智能嘅機械人咧送快遞直接送到你屋企門口。咁啊，我哋開頭見到嗰個20幾萬嘅嗰件嘅嘢咧，就係我哋嘅智能機械人嚟嘅，係咪諗唔到呢？咁啊，再搭配住咧，樓下仲有我哋嘅智能洗車啦，智能嘅垃圾分類，再搭配住全屋智能嘅華為鴻蒙家居啦，亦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去使用嘅。然之後再搭配住全屋家私家電，直接一步到位。而且咧，我哋嘅呢一個位置就喺湖心路嘅中心位置啦。翻到廣珠嘅大橋咧，亦都係20分鐘嘅一個時間啦。樓下300米嘅一個距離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嘉禾城大商場啦。咁啊，呢個商場咧，亦都有4萬平方嘅。咁啊，5公里嘅範圍之內啦，可以去到我哋嘅金灣華發商多啦、正江廣場啦，以及我哋嘅萬達廣場咧，亦都可以去得到啦。咁啊，食飯行街 shopping 呢啲嘢咧，全部一站式，通通都可以滿足得到嘅。OK， 咁我哋今期嘅主角咧，就係屬於我哋04戶型76平方 total 總價咧，亦都係95萬，大家亦都係可以上車呢一個單位噶啦。話不囉嗦，直接上去示範單位睇下。OK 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示範單位啦。而家咧喺4樓嘅呢一個位置啦，佢嘅總層高咧就係18層高嘅2梯4伙嘅設計。咁啊喺鏡頭嘅後邊咧就屬於我哋105平方互為鏡像嘅呢一個3房單位啦。咁我嘅呢一期嘅100萬系列嘅主角咧就屬於我哋嘅呢個76平方嘅精緻嘅2房單位啦。而且咧我哋嘅呢一個湖心印象咧係成個湖心路唯一一個，亦都係可以話首個第一個嘅呢一種配埋我哋全屋鴻蒙嘅呢一種智能家居啦，去睇下佢嘅呢一種面板。華為嘅鴻蒙之家全場幾智慧嘅生活，
雖然咧讀起身比較翹口，咁啊總結一句就係智能生活嘅呢一種智能家居啊，咁啊可以喺門口咧去操作翻我哋嘅燈光啊、窗簾啦，以及我哋嘅呢一個冷氣嘅溫度調節嘅。OK， 咁啊入翻到我嘅呢一個主角啦，咁啊中澳咧喺坦洲，大家熟悉啊，中澳春城，咁啊呢一間嘅裝修風格啦，同我哋嘅中澳春城者十分之近似，都係採用翻我哋呢一種暖色調嘅呢一種設計啊，咁啊右手邊嘅呢一個鞋櫃嘅位置咧，到時都係預留翻俾大家去使用嘅。咁啊呢度咧仲有一個隱藏嘅櫃喎，隱藏擺咩啊？擺好多嘢啦呢度。哦，大家嘅高爾夫球杆喎。係啊。OK， 咁入翻嚟啦，76平方嘅呢一個細巷嚟講咧，哇！佢嘅個廳嘅開間好闊，一入嚟感受到真係兩房嘅開間喎。係兩房嘅開間，佢嘅客廳開間咧可以做到3.8米嘅一個開間啊。咁啊同我哋嘅中澳春城嘅呢一種上面咧，亦都可以做到近似嘅呢一種設計啊！嚟到呢一邊啦，就屬於我哋廚房嗰部分啦。咁啊，廚房啦就做咗個 L 字形嘅設計，雖然話唔係好大，但係咧76平方嘅呢一個廚房啦，都算中規中矩啦。夠晒實用啦，其實已經。咁啊，洗、切、煮呢一個報告合理，係啦，報告合理。咁啊，3件套啦，有翻我哋嘅抽油煙機啦、煮食爐啦，以及我哋嘅重點洗碗機，解放雙手簡直係解放雙手呢樣嘢真係非常之重要啊！延伸翻出嚟咧就係我哋嘅4人餐台啦，可以容納4到6人咧，完全冇問題。咁啊，再時不時帶朋友過嚟冇問題呢度。係嘅，咁啊呢一間咧就非常之適合我哋嘅一個旅居啊，或者係退休度假嚟住啦。咁啊兩房嘅呢一種設計咧，亦都係做得十分之舒服啦。咁啊呢邊咧客廳嘅開間亦都可以做到3.8米嘅呢一種開間啦。咁啊亦都算非常之舒服嘅呢一種開間啦。OK， 咁啊嚟到咧又係我哋中澳春城嘅特色啦，大露台係啦，哇76平方呢個露台加啲感覺，正到爆啦！跟住咧咁啊佢嘅呢一種設計咧，到時亦都係做好晒俾到大家嘅。咁啊如果咧大家想令到我哋嘅客廳嘅呢一種感官啦更加之闊落，而且唔驚嗰種太大層嘅呢一種情況咧，亦都可以進行一個封窗嘅設計㗎。咁啊樓下咧其實就係屬於我哋小區出邊嘅呢一個內部路嚟嘅。咁啊雖然而家畫面呈現得不是咁靚仔啊，咁啊佢而家咧都係掘緊土，而家進行一個維修㗎啦。咁啊後期咧亦都可以整翻非常之靚仔嘅呢一種市政道路俾大家去呈現嘅。咁啊遠端咧就係我哋嘅呢一種整好晒嘅呢一種市政道路啦。咁啊，亦都可以放大俾大家去睇下嘅。咁啊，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啲商鋪啦。咁啊，途虎養車啦、食飯啦、超市啦，基本上咧喺屋企樓下咧就可以滿足嘅，生活配套好方便喎。係啊，我見到遠少少咧，呢度咧係嘉禾城嚟嘅喎。係啦，遠端就係我哋嘅嘉禾城啦。咁啊，佢嘅呢一個位置咧，無論係交通啦，抑或係商業配套咧，都係十分之方便嘅。隔離咧就係我哋嘅呢一個香海大橋啦。咁啊，轉個彎過去亦都係2分鐘。20分鐘嘅時間，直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呢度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湖心路啊，核心位置啊。係啊，咁一出門就頭牌位。冇錯啦，咁啊佢嘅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十分之有優勢嘅。OK， 咁啊睇完我哋嘅動區之後咧，轉翻過嚟睇下我哋嘅靜區先。OK，咁啊呢邊咧就屬於我哋第一間房嘅設計啦。咁啊佢嘅加樓標準咧，亦都係比較高喎。電動嘅窗簾、搞錶以及佢上邊嘅呢一個吊櫃啦，亦都係做好晒俾我大家嘅。冷氣有冇咧？冷氣好似都會送㗎啦，阿峰。OK， 唔話知佢冷氣有冇，我一定送。咁啊可以做到兩邊落床啦，咁啊佢就並連接翻我哋嘅呢一個飄頭位置啦。咁啊作為一個榻榻米，亦都唔算榻榻米嘅設計。依家唔係榻榻米啦，佢簡直係已經擺咗張米4尺床咯，4尺床係4尺床啦。咁啊基本上咧空間都係中規中矩啦，唔係話中咧都算比較優秀啦，77平方喎。咁啊呢邊咧仲可以擺到一排到頂4線嘅大衫櫃。咁啊，大概咧亦都有60至70 cm 嘅呢一種深度好足夠。咁啊，作為客房去使用咧，咁啊呢個空間完全足夠晒啦。咁啊，如果係兩公婆退休嚟住，如果唔使咁多房嘅情況之下咧，呢間房完全可以打造成一個非常之奢華嘅衣帽間啊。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客衞生間嘅部分啦。咁啊，我哋個筍哥啦成日吐槽我哋做咩成日入衞生間啊？呢個一定要睇一睇，呢個真係一定要睇一睇。咁啊，佢嘅呢一個客衞生間嘅空間啦，作為76平方嘅呢一個開支嘅戶嚟講咧，呢個衞生間你可以量一量佢出面嘅呢一個位置嘅距離，真係會比入面會闊好多。大概係佢嘅整體嘅呢一種闊度位嘅深度都係比較符合我哋嘅呢一種日常嘅呢一種生活嘅需求嘅。咁啊，我哋嘅淋浴護具啦，好似仲比較智能化喎。
睇起身而且咧睇起身比較有質感。咁啊，我哋嘅淋浴護具啦、馬桶啦、洗手盤啦、鏡櫃啦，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家樓標準嚟嘅。同時咧，亦都係做咗我哋嘅瓷磚上牆啦。OK， 咁啊嚟到我哋嘅主人房部分啦，咁啊主人房咧完全就可以做到三邊落床位喎，仲都有我哋一個比較細嘅270度嘅呢一種採光面啦。咁啊喺呢邊咧擺翻一個梳妝台啦，完全冇問題嘅。右手邊咧一排1、2、3、4、5、6線嘅大衫櫃，哇！主人房嘅衫位都咁多啦。咁啊到時就去擺翻夏天嘅衫、冬天嘅衫，或者咧床鋪被呢啲嘢咧，擠喺入邊，完全夠晒空間啦。OK， 咁喺呢一期嘅呢個100萬系列嘅呢一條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感興趣嘅朋友歡迎聯絡翻阿峰右上角嘅聯絡方式，問我攞更多嘅資料，或者咧我哋實地考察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